養金魚。燒壞咗啦，知唔知啊？冇壞喎，冇。我哋夾住咗大氣咧。我而家出到啲燈又語音又咩又兩手嘅喎。即係見佢幅相就見佢高清咯，個人係咁啊，呢個係啊，佢 show 出嚟係咩㗎？乜都冇嘅。即係你可以做呢啲，又可以做其他。增翻呢啲啦，增翻呢啲啦。磨砂你到時搞清潔好唔好搞咧？又即係又唔知佢點睇咧？即係佢嗰度嗰啲設計點，又睇唔到佢實物，係嘛？佢咧整個框喺個角嗰度就係有好多隻精緻好多嘅，呢隻我見九成似呢個咁嘅款，就個腳就唔知點啊，即係嗰啲內籠設計嗰啲內籠嗰啲，冇呢個咁樣相又矮少少但係望落去咧，冇望落去都見到一定靚過呢個。嗱，依家又要高水啦，係咪？如果呢度流就早就流咗啦，咁有咁高水啦，你揾隻手篤篤佢，係嘛？即係應該就嗰個石就唔會喺呢度嘅，如果係冇理由啲水喺上邊，佢呢啲夾口啊。佢最衰呢度有個接口一條罅喺度，你執啲嘢落去執唔死啊！呢度啊嘛，喺呢度濕嘅，即係主要沖完就呢度，呢個位，即係呢個位，係咯，呢個口唔係呢個位，呢度呢度，呢個咧就嗰個角嗰度咯，嗰邊又冇唔知點解咁啱嘅，係啊。仲你整個罩，成個罩住佢，先裝呢個，最緊要就唔好再啦，燒前汗，最驚。即係嗰陣時都要補好多次啦。係啊，你發現到呢個問題，佢太細望唔到啊，加上佢啲眼，係咪？嗱，好似呢罅仔你點望得到啫？係嘛？浸多10零分鐘有冇？就係擦嗰個風險程度會話嗱，即係危險啲，即係擦咗冇咁危險㗎。嗱，你擦咗出嚟，跟住佢會話崩咗啲啊，即係嗰啲即係唔
原有唔同啲喎。呢啲係啊，呢啲會唔會？我揾條鋼接咗佢成個粒落去，不鏽鋼啊！即係最緊拆咗啲唔會嘅，下面都係黐膠啫嘛。啲磚係會影響？冇影響，冇影響，即係揼嘅時候。冇影響，唔使揼㗎啦，而家唔使揼。而家點樣拆？譬如撬起佢先嘛，即係而家譬如解開晒，攞晒啲玻璃出嚟。即係先攞玻璃。係啊，家下先攞玻璃，攞起晒啲玻璃。咁啊拆埋個頂，咁跟住用刀界咗佢，咁咪裏邊有螺絲收螺絲，鬆翻螺絲咁就得啦。跟住嗰個殼就原有嘅。下邊攝把刀度用玻璃界咗啲玻璃膠咪甩到咯。唔會傷到個膊嘅。啲地板又會即係冇事嘅地板根本唔拉筋。主要都係嗰位。係啊，呢度。係一了百了嘅。你又唔使勞氣，唔使焗氣，我又唔使煩。麻煩少少啦，大家佢咯。我都周身唔好意思咯。搞到，不過可能佢原有設計有啲問題。係啊，由初已經。佢主要個底冇燒廚廠啊，即係冇防漏，定咩？我冇好熟呢啲嘢。即係佢金屬咧係接埋有罅啦，正常係拗焊燒全焊填平晒佢，冇俾佢有罅嘅。個底啊，即係第日唔會喺呢度冚晒㗎啦，唔會再弄呢啲咁嘅石。唉，冚晒。我都同你講啦，如果黑色咧，如果我燒焊咧，可能會變色，咁啊乾脆用咩咯？用即係原有不鏽鋼嘅原色咯，好似冚晒。係啊，冚晒而家露出嚟就尷尬啲，即係咩即係。你依家踩下都甩晒啦，呢啲都露啲原色出嚟啊！好似唔好再漏啦，簡單啲，係咪？唔漏㗎啦，重新咁樣整過。你咁浸住，如果流水早就流咗出嚟啦。又會移翻啲屋上去，整翻呢啲啊，因為見到有。即係類似咯，唔會百分百咯。呢啲咯，呢啲類似。識嘅差唔多，識個燈好大，識燈嗰啲。類似啦。呢度佢會唔會好似類似好啲啊？即係類似呢啲，又好話正如磨砂呵，蒙得成又睇唔到喎，啲清氣啲水嗰啲呵，係咪？會唔會整埋呢啲啊？即係類似呢度呢度會唔會好啲？定係跟睇翻佢設計高清又唔好，你好似咁樣玻璃高清就好啦，普通咯。即係呢隻門，呢隻門做磨砂，好冇？呢啲做呢啲定點啊？佢呢啲唔會話一套呢啲咯，唔會喎。你可以做埋㗎，做埋得喎。咁啊做埋好似啊覺得俗啲咯。係啫。佢而家又唔係話睇得好，都係玻璃嘅前面嘅啫，玻璃㗎，呢全部玻璃嚟㗎。三門係點啊？三門係有呢個板，三門都係咁燙，即係呢個。我見到佢長啲咁樣，我見到個幅圖。我要拉手細啲嘅，幼啲。係見到好似好靚嘅一拉手。係最近冇啦。有好多嘅，佢啲框都呢框邊都有啲嘅，即係望落去就唔會話咁嘅。即係佢呢啲冇再有呢啲啊，下邊我睇唔到，即係睇唔到幅圖，唔係呢啲咁嘅設計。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即係呢度冇呢 quick 㗎啦。呢度都類似。最驚啲 quick 嘅。
係嘛？都有㗎，但係我叫佢填海啊，填平佢啊，封晒啊！係啊，封晒佢啊，全部封晒佢，即係燒全海，填晒佢。不過應該到時拆出嚟望下嗰啲殼有冇爛咯，即係呢啲啊，即係驚轉彎位啊，最驚佢冚晒，但係睇下驚佢係嘛？嗰啲石嗰啲唔知有冇爛，石嗰啲有冚晒咯，到時爛會爛嘅，唔會爛。應該而家試到就嗰啲殼咯，佢一沖涼湧入去啊嘛，跟住慢慢滲出去啦，係嘛？就係呢啲啊嘛，喺上邊都上嗰邊啊嘛，上嗰邊依家都咁耐啦，即係呢度嗱呢度，即係呢度啦，上邊啦，佢呢度沖落去呢度湧出嚟，呢度如果嚟就呢度好多啦。OK。呢度應該冇冇啊，佢呢度啦，呢度喺呢度啊，呢度滲落嗱咁樣。即係呢個排除咗係條基路咯。即係呢沖落去就呢度咯，係嘛？跟住呢度沖落去咪呢度咯。係啊，因為有斜水啊嘛，幅地。但係佢呢度沖完就呢度流嘅，佢哋知啊，呢啲咩犀利？佢啲水運都喺裏邊，喺裏邊嗰度滲過去啊，係啊，運住喺呢塊嘢嘅裏邊啊，即係上邊啦，揀一啲喺上邊啦。係啊，佢由上邊咁樣入咗呢塊嘢嗰度咁樣啊嘛。係。上邊咯，上邊。係。上邊。呢個上邊。呢個袋唔要啦，唔要。我唔知得，得啦。初步就係咁先啦。即係總之呢啲啦，好似呢度咁樣。我走先。係初步就係咁先。係啊。呢個米八啫喎。要整幾耐啊？大概1日定2日定3日？1個禮拜嘅。裝。係。如果佢整，係啊。佢整就10日8日咯。即係譬如你準備好啦。咁準備好，佢話準備幾時發貨，我就提前預翻時間啊嘛。一日過嚟拆好晒佢，拆咗就清理乾淨。唔係你嚟到先至拆，即係我預算1個禮拜沖唔到涼，即係裝完之後都裝完就唔沖得噶啦，裝完第2日啦，第2日乾喎。第2日。咁沖1個禮拜喎，起碼搞啊嘛，即係差唔多。佢嗱拆就1日係嘛？拆唔1日都要半日啦。半日啦，起碼半日先，跟住就即係譬如佢聽日嚟，咁我就提前，即係今日嚟拆。即係嗰個咧，如果你沖涼都要沖嘅，咁最多有啲水花你到時抹一抹佢咯。咁呢度你留意咯，呢度如果沖涼揾膠紙遮住呢個咯。會嘅。咁即係我預計啦，就拆就1日至半日啦，係嘛？係啊。跟住半日至1日，跟住安裝乾裝咪得咯，一日搞掂。即係要預2-3日到咯。整呢啲。你預2日啦。預2日。真係。哇！你呢個嘢好精緻喎。咖啡屋仔喎，手磨啊。即係有呢個 plan，有呢個 plan。有杯嘢啊！大概幾時？大概大概你係咩日子先？即係你係復活節前嘅咩？復活節前，唔係有預算翻啊？復活節前，唔係即係落多啲先，即係呢個。而家係而家今日22，你預月底啊？OK，月底到時
差唔多咯。1號都唔緊要㗎，你得唔得？使唔使啊？唔係，到時我再提前2-3日通知你，睇要做成點樣。啊，依家都冇，得，依家都冇定死住啦。啊，是但啦，18號。一就通知我。我就8號啦，我就知你。唉，咁冇所謂啦，嗰啲幫你搞。即係通知我先係啦，冇錯，一就報之後。係啊，我提前，到時我提前2-3日即係一就報之後，一就報之前，你清明前啦，係你清明前後啦。個係預咗啦，唔係嗰間公司，第間，係啊，第間，唔係嗰間，第間，嗰間嘢個嘢都冇得換。呢度咧隨便買少少，有咩用咧？咁特別波條嘅，下邊尾嗰度，尾嗰位，尾嗰位我太過吞咗啦。嗰人就話咩打出，即係咪打出？上邊冇嘢，下邊都叫，下邊嗰個嚟，下邊。我理解到，用頭髮我知道了，真知道。到時攞簡單嘅電一電你先啊，不能磨合時地不對。嗨啲木邊啊，嗨啲木邊嘅。好啦，首先話嗰個假嗰啲報個睇下1年睇下。呢個夾唔到我啦。即係大概你寫啦。係啦，打字俾你。打真，呢個冇錯啦，係寫啦，俾佢知道有個記錄住。大概咁啦。係寫咗先，依個係大概咁啫。OK， 好，首先劉生啊，唔該曬。好，轉咗佢。好，唔該曬啫，好，唔該曬。聽唔到啊，佢呢度。即係點嚟啊？你呢度係想整磨砂嘅？磨砂啊！呢度全部啊？唔係佢話邊度磨砂？呢度磨砂。唔係喎，呢度可以照跟呢一個。呢度照跟咯。中間磨砂。中間你係全磨砂定係一忽啊？有啲一半啫嘛，嗰啲。有啲我上網睇到一半啫嘛，你係想全磨砂？全磨砂。全磨砂。邊度一半又透明？全磨砂。全磨砂。磨砂我睇唔到又點啊？磨砂。油走啊！喂，咁慘啊！要俾錢啊？屌！啊！你食你嘅想就唔使俾。佢開頭話唔俾嘅，後尾話唔使俾嘅。咩開頭唔使？即係講係咁講啊！即係點啊？而家叫佢報個價錢，我再睇下個價錢接唔接受先，佢咪壓個價都慫啦。係啊。咩開頭唔使俾啊？照計係佢問題嘅，搞到咁樣。不過今日梗係好商業啊，大佬。點解？點解？呢個佢又唔話，都我鬧。呢條粉腸想少佢我覺得。唔係啊！不過想鬧佢都費事，佢咁純都我鬧，一陣佢話俾阿小玲聽話兇我。啊！有佢啊？去邊？嗰個喂，嗰個咩手柄唔使整啊？邊個啊？
你想整咩？手唔好拆咗啦，唔整佢整整我唔整啦，傻啊！你隔離有一個仲整乜 Q 咧？係啊，傻入啊！邊都唔好整喎，全部入邊唔整啦。我依家入邊整個我叫佢整張，我叫佢整張報價單嚟咧，傻！佢嚟到話要俾一半錢，而家俾張報價單嚟睇下先，即係好似以前咁啊！我仲要列明報價單，叫佢話如果如有再漏就不付任何費用啊！我叫佢咁寫先，到時我加咗句。唔係不付人費用，要整好為止咪得咯。屌嗰陣時就係我哋冇經驗啊，個報價單冇寫呢啲嘢，如果唔係要佢不即係我哋唔需要俾錢嚟啦，佢就唔識就咁即刻簽咯。今次應該唔使，今次應該唔使嘅，滴到漏到係第一日漏到而家，根本上都未嗰陣時嘅呢間咁嘅死人，就係呢間咁嘅死人東盤啊嘛，話唔俾影相嗰間就死人垃圾。咁佢買嗰間唔俾揦嘢佢係類依間，但係好似話冇呢邊嘅，冇呢啲框直，即係暗嘅。咩暗面啊？係因為亂射得啦，都唔要呢個垃圾。我呢個磨砂，如果係透明啊，唔係佢到時唔係呢個嘅，影翻跟翻呢一個中間磨砂嗰啲，呢啲好貴，呢啲好睇啲，全部磨砂好核突。佢做翻呢個啊，側邊呢個中間磨砂，係咪呢個磨砂啊？隔離佢有呢個咯。你想全部磨砂？講你呢個磨砂，喂，你喺邊個要唔要呢個袋啊？你啊，你嗰係咩啊？啊？你嗰係咩啊？觀塘飲茶啦，入咗菜手宴。唔係哥，你係想點？而家我再話翻俾你聽，係咪全磨砂嗰啲啊？你自己上網睇下啦。定係中間都冇磨砂？幾好喎呢個。梗係靚啦。啊？邊度買啊？翻工都得喎。定係中間度冇磨砂？呢個嘢呢呢個都冇問題。呢個要唔要袋嘢？個咩牌子啊？呢個透明得滯喎。唔要。呢個咁樣咧透明得滯，係磨砂。中間度冇磨砂。磨砂你叫 send 幅相嚟好唔好睇先得㗎？你睇下咩款磨砂先得㗎？嚇？磨砂好啊！你啲透明都已經係啊，已經你呢啲係冇問題啊，呢啲。啊，全磨砂，你想全磨砂，唔跟翻啲以前一條條嘅嘢，呢一條樣都好睇啊！全磨砂啊！嗰邊都係磨砂嚟㗎。係啊，全磨，一係磨砂就全磨砂，磨砂，呢個磨砂，有咁係啊，全磨砂，佢跟晒咯。全磨砂，磨砂咪可以入去我屙屎嘅到啊！誒，我去邊度呢啊？個磨砂就咁都得㗎。喂，磨砂你唔好鎖門啦你，唔好鎖門啦。佢又唔講除嘢，咗呢個。仲俾大人飲手機。係啊！屌你點解俾嗰啲馬啊？仆街仔！你客人啫嘛。客你攞嗰啲果汁啊！果汁做乜講街整得唔好啊？仲咩？果汁咪仲貴。黐線啦！又睇下我同佢。我屌貴老豆啊貴！咁送埋啲嘢俾佢啫嘛。你食可能喂通知一聲啊！我又同佢理論緊啊喂。你整電話嚟啦，有事啊！人哋個阿媽有病啊，你冇收到啊？邊個阿媽？邊個阿媽有病？邊個阿媽啊？講都唔理佢。佢話而家忙緊啊，你冇娛樂你整唔到噶嘛。我影晒相，俾晒佢證據。冇娛樂啊嘛。娛樂點整都仲冇娛樂點知有水滲啊？佢哋嗰啲唔認死唔認嘅，呢啲有嘅。倒水唔到佢話唔係。邊人佢又唔話佢，我唔敢鬧佢。俾奶飲，我捉你咁你睇啊，佢介紹人嚟俾錢啊！俾咩你啫？乜4000蚊一個月啊？你俾啊！屌俾矮仔啊！你話矮仔咁啊？佢又幫手講下，佢介紹啲師傅嚟先。就東海，你又唔講啦，喂，你睇啊，嗱，你睇下啦，我就深水事件啊，果汁啊！我由初4病講到現在仍未好啊，知唔知啊？成命啊！病緊啊！成命啊！我睇唔到你，睇個手指。你咧？聲呢度啊？成晒咁成個身體喎。呢度。
到嘅，喂，send 唔到嘅，點解 send 唔到？啊，對呢個，係啊，就咁睇啦，係唔好聲。因為個委員會啊，send 係咪咁呢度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呢度啊嘛，點解整唔到嘅嘢？而家睇下好。而家佢家務津貼啲周身唔得啊，整斷啊！簡單啲講句，知道你呢件事，但係等你落雨先，即係話搞喺屋企自己啲嘢，服佢咧，唔使收咁咪得咯。 OK 咁，收到咁樣。誒，個政府就係咁。食咁啲啦，係啊，乜事？要還嗰個咧，你攞埋嗰啲去啦，食晒出嚟揀，出嚟攞出嚟揀啦，揀定俾晒手手隻，好啲咪咧？你嗰啲渣嘢喎，收收啲咩嘢？係啊，攞嚟攞都啱，我知呢個嗰啲鞋俾你食對，啱啊！做咩啊？都話呢個柬埔寨㗎，屌，真係無鳩嚟，仲無鳩嚟喎你，無鳩！屌你邊個快啲啦！柬埔寨邊個俾咩運費啊？交嘅呢個正嘢呢個，佢細啲俾㗎。我拎佢出嚟整翻入去。可能你嚟攞衫，即係唔整以前嗰啲花筆，即係嗰啲嘢。你要買到頭髮，你俾咗得，你俾咗邊個都得。對方，係你可以俾佢嘅。幾型要啊？留翻呢啲已經係正嘅啦。呢個咧特登攞翻嚟呢個。呢個都唔講咩？呢啲旅遊袋嚟㗎。呢樣嘢。咁啊正啦呢個。費事學肥啊，飲茶啊，快啲預你啊，唔好遲啊。嗰個係咪全部磨砂嚟？係啊，就係啊，咁長你用咩啊？係咪成塊啊？定係一半啊？咁你一半你一忽忽咁做咩？哇，咁貴啊！
閒話佢，我想鬧佢。搞你都唔講，屌你咩？攞翻張單出嚟，即係嗰陣時啊！你流水而家真係佢搞出嚟咁啲單，屌應該唔收錢，點解要收錢啊？咩又整咩話又要收錢咁點啊？好難話嘅，你咁樣呢啲咁嘢。你嗰陣時當時嗰份單冇寫到明，唔會講喎。如果你話唔收啊拗交嘅，即係鬧佢你開拖嘅。係咯。不過唔係太熟真係，你唔熟嗰啲我真係同佢鬧嘅。你收你唔好收咁貴咩？係啊，我唔係佢未俾個價，未俾個報價我加壓佢啦，壓最盡啦，傻嘅。起碼都要7、8千嘅。你7、8千。壓到得個6、7千啦。你呢個整幾多錢啊？點知你睇翻張報價單嗰個幾乾幾多錢啊？你睇翻張幾乾幾多錢㗎？嗰陣時唔係。貴咯，真係起碼3、4千咪算啦，屌你老母你真係。佢又唔搞啊呢個啲。我知你啊，你3、4千已經超出我唔算。呢啲濕水使乜我出面？濕水，屌你嗰陣時啊，因為你嗰陣時唔坐低話喂，啲大嘢我先搞，你話啲濕碎嘢我唔咁搞。你話應該會漏你問啊？要解釋下。啲師傅差咗啲未有事啦。啲濕碎嘢我同你搞。浪費大家時間，係咁整咗啊，嘥咗呢個係咁由上前呢整到而家先。佢東海整得好唔好啊？有問題。好啦。咁我真係我你冇講嘅，我翻冇講，咁啊我不如講出嚟。公職嘅你叫佢都唔理啊！以前有叫佢都唔係好想嚟咗，收到嗰陣時，失敗。但係佢都唔好話，佢都唔會話，係我錯，佢都唔承認。佢都唔講嘅喂，想俾杯飲品嚟飲埋咗呢個，仲俾杯海絲佢啲。屌佢老豆！俾我啲飲品佢啦，你又知。屌！仆街閪出嚟！佢又中意，俾啲果汁咪算咯，使乜啊？你果汁佢咪算啦，真係仆街真係。佢唔係落雨先跟，我想同你講，佢係屋企有事。點解有事啊？你落雨先知道邊度佢咁寫啊，佢唔係話落雨先嚟跟，佢話佢屋企好忙，有事有屋企有特別事，有人病咗，所以成日進出醫院，你睇唔到佢落雨。呢個咩落雨先唔熟？係啊，呢個咁嘅冷我都唔明啊！你落雨先嚟，上面使唔使帶啲師傅嚟睇啊？你覺得哇！你捉我玩，睇完下年先嚟，你傻咗都唔冇乜撚嘢委做落咗啦！你打10號風球啊！你落雨都唔上嚟啦，掛住屋企整橫風橫雨你上嚟，咁真係當我小朋友，揾啲工人上嚟睇啊！啲傻，使機會。認為話佢算數都 OK。冇主管，冇成係你嘅問題，唔係呢個唔係正確答案，即係老細叫你做唔到嗰件事，你話我屋企有事，做唔到，聽你解釋，咁你都嚟料。咁你話唔交功課，唔交嗰份工，咁你喺度拖啲話，控制唔到個情況。即係話即係你嫌叫你收票去紅茶，你話屋企好煩啊，收唔到，好煩，咁點啊？嗰條數即係點啊？點樣分？係咪先？
佢嘅精啊，佢唔早覆人啦，佢唔敢打俾我啊，佢唔敢打俾我，我留咗電話唔會打俾我。佢即係等人知下，等啲鬼人知下。佢又唔打俾我，留咗電話俾我，我留咗2次電話俾佢都唔打俾我。即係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上次睇咗或者我話要通過嗰個委員會，你通過咪叫人嚟整咯，咁簡單啫。你唔通過就唔整啦，咁簡單。跟住請人食飯，我係請人，唔請人整咯。啊，佢又唔答你啊，佢攞啲解釋點識嘅。我即係話撞到啲，撞到我當你問整就整，唔整唔整，你通過就通過。我唔俾你有咩主唔主管，你批咗你就叫人嚟整咯，批咗嚟整。口頭就話批，但係而家後 WhatsApp 就話咩委員冇主管冇成冇人，話你屋企有事，嗰度即係咩解釋啊？係大家會唔會講啊？喂，啊，佢又唔出聲，佢又出聲又唔出聲，話咩 case， 揾咩嘢知咧？唔係少嚟。撚樣見。你冇咗落邊度知道邊度漏啊？你而家冇。